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太通年熱鬥小馬豬蹦。好啦，我哋講賽馬啦。跑馬呢好鬼緊湊，淨係睇試集啊，睇各樣所有嘢都睇死人啊！真係，唉，即係喂，聽日有11場賽事啊，真係救命啊！真係。好啦，咁啊講下我哋上次嘅成績啦。第5場中正 Q 啊，係啦，中正 Q 4號顏色之王。搭隻2號少年多好係啦，第4場嘅中呢個維治 Q 係啦，嗰日維治 Q 嘅，咁啊中10號飛黃同埋5號嗰隻人和嘉盛啊係啦，影片啊都有拍出嚟嘅，呢啲免費都中啊有時係啦，咁啊第6場呢就中都係維治 Q， 咁啊1號紫荊歡呼，3號酷霸王，仲有第8場中呢個10號同4號中正 Q 嘅係啦。咁嗰日呢，我哋算個成績呢，未如理想嘅啫，但係都中幾場係啦，咁樣咯，中翻幾場係啦。咁啊會員都有啊嗱，大家睇下啲飛係啦。咁啊同埋呢，我會擺埋呢上次嗰啲飛俾大家睇，上個賽馬天係啦，你啲飛呢全部都中嘅，你自己睇下。即係我會停留少少1-2秒俾大家睇啲飛，或者呢，我會即係如果大家呢可以撳個 stop 噶嘛，撳停佢，咁啊放大佢嚟睇嗰啲飛係全部都中嘅，係啦，睇下即係啲會員中啲乜，買啲咩飛咁樣，大家都可以睇下留意下咁樣咯，係啦。好啦，咁啊上次嗰啲成績啊、嗰啲飛啊、會員啊嗰啲啊講晒啦，係啦，咁啊長少少俾大家，希望睇到多啲飛係啦，俾大家睇下睇清楚我哋中啲乜。咁呢2日呢，又有好多嘅會員入咗會係啦 ，VIP 又有 VIP 有啲呢排呢，一栽就栽3次啊玩係啦，咁啊仲有啲玩到季尾咧，直頭一栽又玩到季尾咁，其實都幾好，因為季尾你而家啲馬都幾易賭咁啊，去到季尾咧贏翻啲錢，又可以去玩去食去旅行啦。咁啊就快7月咁啊放暑假，咁跟住咧仲有錢剩可以再加入下一季 Titony 嘅付費會員啦。咁所以真係兩全其美，又可以玩又可以即係有錢贏，咁唔錯。好啦，咁樣先講聽日嘅跑馬啦。咁啊聽日跑馬就跑11場。咁啊，沙田 C 跑道啊，草地啊，咁我就即係我好中意挑戰自己，咁樣成日睇啲新馬，咁睇得多呢，自然呢你就會熟好多，知道邊啲新馬為之係好啊，有啲機會啊咁樣咯。咁啊進度操練啊，咁啊睇咗好多。咁啊我聽日呢就會介紹呢第1場嘅1000米新馬賽啊。咁雖然咧馬就唔多，但係咧我好想即係挑戰呢啲咧，同埋我睇到嘅嘢有啲可能人哋冇咁留意啊，我就睇埋晒嗰啲細眉細眼嘅嘢啊。咁啊正呢個新馬，我話最中意係睇啲新馬。咁我睇咗幾隻係啦，咁啊先去片睇一睇呢幾隻馬嗰啲試集嘅進度啊。去片，大家好，歡迎嚟到 Titony 熱鬥小馬。好啦，我哋專攻第1場今日。咁啊，專攻呢一場新馬賽係啦。好，我哋先講第1號啊，馬達呢隻馬叫喺2024年12月12日試咗第1課集蟲草集係啦。蟲草集呢，即係呢個從化草地係啦。咁呢組集呢，就係800米集嘅。咁佢呢個集呢，就慢集跟唔上嘅，最終呢，我就俾3分嘅。咁我10分而定啦，試集嘅分數。咁啊6分先至為啱合格，咁佢3分真係唔合格啦。咁喺2025年1月3號呢，又是第2課集蟲草1000米直路啊嗰個集，咁啊排過12檔，又係慢集。之後呢，走順咗呢，即係逐步追上少少係啦，過咗5隻馬嘅。咁啊過咗5隻馬，咁啊衝過終點呢，就餘勢就一般嘅啫。咁呢課集我都係唔合格嘅，俾佢。好啦，喺2025年呢2月10號呢，再試課集從化1000米集啊，排過5檔，又係漏集添啊，係啊，又慢集又漏集呢隻馬。
咁啊中段加速少少，末段咧拍咗一邊馬頸嘅，咁啊冇乜加速能力咧馬，跟住呢課集我俾到4分嘅啫。好啦，跟住咧喺2025年咧2月28日咧，再試課蟲草1200米集排過3檔，出閘又係慢，走幾步有前速，走翻上去第2位第2碟。咁啊直路轉腳咧又唔係好順啊，窒一窒咁樣轉出嚟，咁啊唔係太熟，咁麻麻又會咁唔係太熟呢馬又會扣分嘅。末段咧騎幾步咧冇乜加速力，個終點咧又係冇乜餘勢。不過咧，我覺得呢隻馬咧1200米咧就會好過1000米，咁所以呢組集，但係我都係俾到唔合格嘅。好啦，最後啦嗰課集啦喺2025年3月28號啦，我哋睇佢嗰一課集啊，不如。好啦，就係呢一組啦，咁啊從化1000米係啦，咁啊有啲咩馬呢？咁呢度呢，有啲50分嘅馬啦，52分啦大多數，跟住40幾分嘅馬係啦。咁馬達呢，新馬就未有分數嘅，我哋睇佢點跑啦。咁啊排個二檔，二檔嗰隻一出閘慢閘咗嘅又係綠色衫白色袖嗰隻，而家喺埋欄裏邊四五位到啦，係啦。綠色衫白色袖，咁啊出閘又慢嘅，經常都慢閘呢馬。今次呢個閘已經進步咗少少嘅。咁呢度定住呢，今場呢就有翻啲前速，咁啊少少比住嘅啫呢一度。咁啊比住呢度呢，慢慢上翻少少，跟貼翻喺第2、3位嘅第2碟啦，係啦，咁樣走法啦。咁啊進步咗少少，但係依然係慢閘，咁有翻啲前速。呢一度咧再俾少少咧，就上翻去第2位嘅。咁第2位呢一度咧，差唔多去到末段，而家都係要騎翻幾步。咁啊擺喺前少少走啦，末段咧要騎翻幾步啦，拉屎。咁跟住啊冇嘅，直頭係力弱啦，褪啊隻馬係褪咗落去，咁啊褪咗落去尾幾嘅咁個終點。咁啊，又好似有前有後咁，好似有前冇後咁呢啲馬，跟住我就覺得麻麻地。呢組集我當佢係有前速跑1000咁啊，末段先斷啊，睇下頂唔頂到，我就俾到5分到嘅啫，因為佢拉屎力弱得咁快呢，所以我就麻麻地中意佢啦，係啦。好啦，講完呢隻馬達啦，我哋又講2號不勞而獲。呢隻馬咧喺香港咧，2025年咧1月27號咧先至開操，係啦，開始操練嘅啫。咁喺2月24號先開始喺大圈跳咗2段，之後咧正常操練嘅。最近咧急於做功夫啊，呢隻馬係啦。咁4月1號咧跳咗2段時間。一段咧25秒5，一段咧就22秒4嘅，咁啊拉屎嗰段就快時間啦，跳得係啦。好啦，咁佢咧就喺呢個2025年4月7號咧試咗課集係啦，蟲草800米直路集係啦，我哋睇佢嗰組集係點試啊？好啦，呢組集咧不勞而獲咧，佢係冇分嘅新馬，咁啊同埋啲咩馬咧，全部其他嗰啲馬咧都係52分，佢就排過2檔嘅。好，我哋睇佢點跑啦。好，一出閘啊，正常閘唔快唔慢啦，我覺得佢跟住定住咁走啦，有前速咧呢隻馬係啦，呢度少少我諗都係扣住唔俾佢走住嘅呢一度係啦。咁啊，隔離嗰啲馬係快少少，俾佢走先啦。佢都喺度隻手冇乜點喐嘅。咁呢一度咧就開始係順住個 rhythm，俾住咁走嘅啫，係啦。咁啊，其實冇乜點喐手嘅，係啦。佢試中段啊，呢一度係啦，即係留喺中段中間嗰啲位置試拉屎嘅呢一段係啦，呢一個閘啊係啦。咁啊，差唔多去到末段啦。咁啊，拉屎呢一度咧鬆2步係啦，俾住少少喺馬群之中穿插上去呢隻馬。係啦，咁而贏出呢個閘嘅，咁啊輕鬆咁啊取勝。個終點咧仲有啲餘勢啊，呢馬係啦。咁呢啲馬咧，我就又覺得咧，喂新馬嗱，咁喺馬群2隻馬之中夾住嚟咁樣衝上去呢啲馬咧，我話比較會中意同埋加分嘅呢啲馬。點解要加分咧？呢啲馬咧夠集中、夠膽，唔驚馬群之中都可以湧上去呢啲馬咧，我會加分嘅呢啲馬。而且佢咧眼罩啊、鼻箍啊乜嘢架撐都冇喎，係啊嗱，睇多次啊，眼罩鼻箍乜嘢都冇，就咁樣
就咁樣就鬆幾步咧，喺兩隻馬之間衝上去，呢馬咧我係會俾高分啲。呢一個閘咧，我俾到8分嘅呢隻馬。呢隻馬正常閘有前速係啦，咁啊夠膽係啦，夠集中，咁馬群中湧上去，仲要過終點仲有啲餘勢咁呢隻馬，所以我會俾高分啲佢嘅呢隻馬。好啦，講完呢隻馬啦，我哋又會講邊隻馬咧？就第3號嘅神燦金剛。神燦金剛咧，佢翻嚟都試咗好幾課閘噶啦。咁啊喺2024年11月19號先至開始操練喺香港係啦，即係嚟咗都成4個幾月啦。喺1月24號咧試課閘咧，咁啊直路從化1000米6檔，咁沿途都一般般呢馬。咁啊幾課閘咧都係俾到4分3分嘅啫。有一場咧落雨嘅從化閘咧，又見佢又好似冇乜走勢，即係落雨地佢又唔係好啱跑啦，我覺得係啦。咁跟住再睇佢咧，有一場咧3月25號嗰場，好啦，再睇佢呢個3月25號嗰組閘咧，翻嚟呢個田草試1000米直路啦，8檔嘅，我哋睇佢點跑啦。啊，排個8檔，嗰件彩衣好易認啊，黃色衫藍色袖，咁一出閘咧佢係唔快個閘，咁而家咧就拉住咯，因為呢一組閘嘅頭段咧唔係好快，咁嘅力拉住，其實呢度力拉係啦，咁啊一路咁拉到拜神咁啦，跟住就呢度中段開始快翻少少，佢就順住走啦，咁啊轉咗個左腳出嚟咧馬係啦。咁啊順住走啦，冇乜嘢嘅呢一度，咁啊跟住咁啦，呢度拍咗隻左手嘅馬頸，拍條邊拍咗第2下啦，咁樣，跟住呢度開始即係少少 pick up，叫隻馬加速啦，咁樣咯。咁隻馬都係一般般，係啦，一般般。咁啊再比住咁走咧，都係啲同速咯，差唔多。即係佢加速能力又唔係好勁。呢度其實你睇佢好似咧有咁隻馬，但係隔離嗰啲馬係保持個同速，同埋有啲開始力弱，咁所以咧你個視覺效果好似佢係湧緊上去，其實都係佢係少少保持個自己個速度，但係隔離啲馬就力弱啊，慢啲咁咯。嗱，呢度過咗終點都係個餘勢都係一般般。咁啊雖然佢都開始係收韁啦，咁但係佢隔離有啲馬更加冇咧，咁佢咪自然嘅速度收韁嘅，慢慢走上去少少，但係都唔見啦。嗱，呢度都冇入鏡，如果好嘅勁嘅已經走咗上去㗎啦，係啦。好啦，講完呢隻馬又講邊隻馬呢？講隻4號快活精神。咁啊快活精神咧試咗2課閘嘅馬，咁啊2月25號嗰課閘試得幾好嘅，咁啊最近嗰課閘咧反而我覺得麻麻地。咁啊講佢之前嗰課閘啦，2月25號嗰課閘啦。咁呢課閘咧喺沙田咧800米直路閘嘅，呢一場馬有隻幸運派彩72分，咁其他都係52分啊，係啦。咁啊快活英雄新馬又未有分嘅，呢隻 PPG 嚟嘅，喺外地咧未出過賽嘅。好啦，佢排個4檔啊。好，一出閘佢正常閘，唔快唔慢嘅，係啦。咁啊呢度俾2步，好快咧已經跟翻上前啦，有前速嘅呢隻馬，係啦。咁咧嗱，呢個位置黃色衫藍色衫黃色袖嗰隻啊，馬會彩衣啊。好啦，而家出咗左腳，咁啊一路係咁走住俾住，都冇俾住呢度即係定住嘅啫，定住冇乜點喐手。今日轉咗2次腳嘅呢度已經係啦，跟住又轉咗隻右腳出嚟呢度係咯。咁啊好多新馬嗱，呢度又轉咗左腳。啲新馬好多時咧跑直路，我見佢咧未熟咧，係咁轉成最少都4次5次咁嘅轉腳。咁但係我覺得都唔緊要，直路啫，你轉彎就話啫，直路你轉下腳，我覺得冇乜所謂，因為佢轉腳都好順呢隻馬。嗱，跟住呢隻馬咧定住咁啊，已經喺湧喺前邊咁走嘅呢隻馬係啦。呢場閘咧1000米草地試得好好，我覺得呢場即係唔錯㗎。我哋再睇多次。嗱，呢隻馬咧又冇乜後走法咧，就比較鬆容呢隻馬。咁呢啲新馬我比較會加分，同埋咧冇口嗰下好啊嘛，即係唔會扯住係咁死走爛走一鬆啊冇嗰啲馬。嗱，雖然佢轉腳轉咗好多次，但係呢度都力即係鬥住嘅隻馬，冇乜點俾佢走。咁過咗終點咧，嗱大家睇下
過咗終點，佢喺外檔，咁而家轉彎蝕住位，佢都仲有餘勢，保持嗰個速度，仲喺前邊。呢一度仲要過晒啲馬，呢隻馬我都會幾中意啊！聽日呢隻馬係啦，呢隻快活英雄啊，係啦。好啦，講完呢隻馬就講隻5號啦，星象啦。咁星象呢隻馬咧喺3月25號嗰課田草800米咧，我就俾到6分佢嘅，係啦，啱啱合格嘅啫。好啦，呢一場咧就有啲咩馬咧？有隻逍遙騎士啦，64分，其他嗰啲52分多嘅，跟住係啦56分咁樣啦，有隻低分啲啦，咁嗰隻就係咯。咁啊冇分啦，星象嗰啲仲係新馬，仲有隻新馬美洲狼係啦，啲名越嚟越甩咳啊咁真係。可能佢排過一檔嘅呢個800米沙田直路賽啊，一檔啊，大家留意佢一出閘啊，正常閘咧呢隻馬係啦，咁啊有前速嘅呢馬係啦，咁啊俾幾步咧擺咗喺前邊嘅係啦，係啦，而家喺最埋邊嗰個藍色帽係啦，橙紅色衫嗰隻係啦，咁啊出咗個左腳。揾咗個 cover 擺咗喺前置嘅位置3、4位到啦，咁呢度差唔多末段啦，俾幾步走啦，咁啊彈下啲腳啊咁樣咯，去到200咁啊再拍下邊條馬頸咁啊鬆少少俾佢走，有加速能力嘅呢隻馬係啊，咁呢隻馬呢場咧呢場馬咧我俾到7分嘅呢一組馬係啦。咁啊，試呢課1000米閘有前速呢馬都唔錯咧。好啦，講完呢隻馬咧，就講隻6號運身解數啊。呢馬咧試咗幾課閘嘅呢馬，咁第一課閘咧喺呢個1月24號咧嗰度蟲草1000米直路賽，我係直頭俾個閃電紋俾佢嘅，即係差唔多滿分啊，俾到9分呢馬。跟住2月14號試嗰課蟲草閘1000米咧，又退步咗喎，隻馬冇咁好喎。跑到即係嗰個閘咧，我俾到6.5分。跟住3月7號咧，從化閘咧嗰度咧，嗰個騎者咧唔關隻馬事，呢隻馬咧可以快閘嘅，但係個騎者好似發夢咁，即係慢閘啊，直頭阻咗隻馬出閘，導致隻馬慢咗閘，跟住沿途都定住個終點咁樣，冇乜嘢睇。嗰組閘我俾到5分，直頭唔合格。好啦，咁最近嗰課咧3月25號嗰課閘咧，我就俾大家睇睇啦。好啦，最近嗰課咧，呢課3月25號咧1000米沙田直路嘅試閘賽啊，咁咧呢度有啲分數，啲馬都係全部大多數係52分啊，佢又未有分啦，排過7檔，潘頓走上去試喎，咁我哋睇睇佢點試啦。7檔冇嗰隻啊，喺呢度。好，一出閘。黑色衫、粉紅色花紋咧有啲，跟住藍藍地冇色嗰個啦。咁潘頓走咗出嚟，咁隻馬咧好順暢試閘，咁啊快閘啦。我覺得佢呢隻新馬嚟講，咁啊好有前速，已經擺咗喺前邊啦。潘頓仲要望一望後邊啊，埋翻欄啊，諗住放咗出嚟。咁啊而家隻馬出咗去右腳嘅係啦。咁一路定住咁走啦，定住埋咗欄咧更加好咧。呢隻馬聽日咧，呢隻馬咧一出就快咧，又係擺喺前邊，又係埋到欄嘅呢隻馬係啦。咁啊，呢隻馬個跑姿都好似幾大嚿咁呢隻馬係啦。個前胸嗰啲肌肉好勁，好似跑姿壓下咁啊。咁啊左腳啊右腳咁啊，呢隻馬咧有時睇佢出左腳右腳咧比較難睇啲嘅呢啲咁嘅跑姿嘅馬。咁呢度咧最尾末段，潘頓啊拍下馬頸pick up，即係 pick up 2步，叫隻馬加速，自己真係有加速呢隻馬啦，贏咗成個身位馬位嘅呢一度啊呢一組閘。咁呢一組閘我俾到8分嘅呢隻馬係啦。咁8分咧過咗終點咧就啊潘頓都拉側個頭收韁啊，係啊，拉側啊減慢隻馬收韁。咁啊1000米呢隻馬咧，我覺得夠用嘅。聽日對住呢啲新馬仔係啦，所以咧呢一場咧，我係會揀佢嘅呢隻叫做運身解數啊呢隻馬。好啦，呢一場咧就講完啦，咁啊交翻俾現場嘉賓拍檔阿 Tony 啦。
好啦，去完片係咪清楚了解呢幾隻新馬呢？係啦，呢幾隻新馬都唔錯。咁其實即係如果俾我呢，我會點揀呢？6號渾身解數呢，有快閘又有前速，咁啊，我覺得呢，佢係排個6檔添，仲要即係俾晒啲好嘢佢，跟住加上潘頓，咁啊擺喺前邊走呢馬一定擺到嘅，除非佢唔去嘅啫。咁擺喺前邊，咁啊慢慢切割入去外欄，一定擺到欄嘅呢馬。咁啊4號啦，嗱4號嗰啲快活精神正常閘唔快唔慢，咁啊有前速嘅呢馬都，咁我覺得咧佢都可以擺到喺個5檔咧，都可以擺到跟住隻渾身解數咧擺喺第2位啦，咁啊外檔少少跟住佢啦，咁啊跟住就係跟住第5號啦，第5號咧星象嘅正常閘又有前速嘅，都係跟喺隻4號快活精神嘅隔離咧，咁樣拍住兩隻，可能喺出閘冇幾耐係啦。咁啊渾身解數喺前邊咧。咁啊3號神燦金剛呢隻馬咧比較係留後，即係喺中段啊中游位嗰啲馬啦。咁啊呢隻馬就可能中段下發力啦。咁但係呢隻馬咧我睇佢暫時1000米可能未來會跑長少少，1200米合適啲。即係我睇佢試閘咧有前有冇後咁樣，所以即係呢隻馬擺喺中游位拉屎可能就係咁多咁咯。咁啊隻2號不勞而獲呢隻馬咧閘啊唔快，試有幾課閘咧睇咗都唔快，喺中後上嘅馬咧呢隻馬，咁啊但係試閘靚啊嘛，又我俾到8分呢隻馬。咁喺呢隻馬跟喺隻神燦金剛再後少少，咁啊貼咗喺外欄，咁啊貼咗喺外欄，咁可能拉屎咧揾位咧呢隻馬咧不勞而獲咧中後位咧衝上嚟會近呢隻馬都唔出奇呢隻馬係啦。咁咧仲有隻1號馬達呢隻中置型速度嘅馬，咁啊末段咧試閘啊經常力弱。咁啊，同埋仲要慢閘，試咗好幾課閘，個閘咧都係慢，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可能會係最後一隻擺喺最後。6號行頭渾身解數，咁如果就拖隻快活英雄，呢隻快活英雄喺都有前速，咁啊試閘我俾到7分，咁啊仲未出過賽呢馬 PPG，但係進度操練我覺得唔錯，咁所以我揀埋呢隻馬。咁之後咧，仲有隻不勞而獲喺後邊衝上嚟拉屎，我覺得呢隻馬都 OK 嘅。除咗嗰隻星象喺前邊走湧下，但係我覺得佢可能拉屎可能唔知頂唔頂到個屁或者腳，咁可能後邊啲馬衝上嚟，同埋隻快活精神就過埋佢，或者係比佢快少少都唔出奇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聽日咧就6拖，即係6號渾身是勁拖。2號不勞而獲，再拖隻4號快活精神，就係呢3隻啦。咁啊6隻馬唔通我俾4隻咩？咁3隻就啱啱好啦。希望試閘有走勢，最靚嗰幾隻走晒出嚟，咁就 very good 啦，係啦。咁啊證明自己睇新馬咧就 OK 啦，咁樣係啦。咁啊係咁啦。咁啊仲有嗰隻星象啊，嗰啲拉屎咧積極嘅操練嘅佢。咁啊末段啊出賽前啊，跳咗2段23秒3同22秒1，都幾快時間呢嘛，跳2段。但係跑馬又唔同噶嘛，嗰個 pacing 同埋呢個草地直路，咁所以又要即係未必你神操試得快啊，又勁噶嘛，未必係啦。咁仲有隻不勞而獲，呢隻不勞而獲我睇佢出賽前啊，又係跳咗2段22秒5同埋拉屎22秒4，咁22秒4都快啊，同埋嗰隻星象22秒1添，係啦。咁可能散去啊，俾佢走下快啲嚟啊啲狀態，或者啲步頭快啲開啊，鋭啲啊咁樣咯。咁所以呢啲可能都係想搏命嘅，但係我就覺得如果計馬嚟講呢，就6號係最勁嘅呢隻渾身解數，即係喺呢一紮馬裏邊。咁啊，跟住隻不勞而獲喺後邊衝上嚟呢馬又係好嘅。咁啊，就有隻4號快活精神呢馬有正常閘有前速，比較即係都係喺前邊走嘅馬，咁啊有着數。咁所以就係呢幾隻啦，係啦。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如果大家中意玩嘅，咪跟住玩下咯。咁啊，
祝大家有贏翻少少啦，係咯。咁啊，今集講咗咁多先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入 TiTo 嘅付費會員咧，就有呢個 WhatsApp 7010366870103668係啦，記住 WhatsApp 係啦。好啦，講咗咁多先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影片咧，就記住分享係啦，分享我啲影片俾出去，俾更多嘅馬迷知道有一個前騎師喺度講下賽馬資訊啦，同埋 follow 我 YouTube 撳埋右下角嘅鈴鈴，咁咧有新片咧先收到通知啊！如果唔係 miss 咗呢條影片或者中咧，咁啊冇咗一個贏馬贏錢嘅機會啦。好啦，咁啊今集講咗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記住睇TONY熱鬥小馬，啾嘣，拜拜！祝大家馬運亨通啊！